呢度，面向光。第一次自己揸住餅乾食啊！做邊個快點呢？冇咬到。牙膠軟啦。點啊？係咪要西返啦噃？雞仔，餅，咬到自己隻手添。係。餅。咩叫俾你嘅餅啊？咩叫俾你嘅餅啊？餅。食飯好。食飯。望住第二塊啦。第二塊又喺呢度啦！哇！有啲嘢食啊！哇！可能感動到喊啊！係啊，流鼻水㗎。好似拍手掌。拍手掌。拍手掌。好嘢。